Hello，歡迎收聽我哋今集海賊頻道啊！咁咧今集咧就承接翻上集啦。上集我哋話過咧會介紹呢個 WCF 嘅扭蛋嘅。咁啊，對於我嚟講，點解咁特別咧？因為咧 WCF 咧本身咧就係一個標誌性高身少少嘅一個公仔啦。咁啊，而家咧竟然出翻一個 Q 版，亦都細粒翻嘅公仔嘅。咁啊，亦都好似咧之前啦，我哋有一集介紹扭蛋咧，係介紹呢一個嘅組立版嘅呢個微型嘅扭蛋啦，即係合換版嘅扭蛋啦咁。咁我就覺得咧好特別啦。咁啊，近排咧就好中意將啲咧公仔咧就喺度微型縮影咁樣出嚟啦咁。咁咧 One Piece 已經係除咗漫畫啦，同埋上次嘅組立式啦，今次係 WCF 嘅。咁所以咧事不宜遲啦，即刻介紹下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咧今次我哋介紹嘅呢套 WCF 扭蛋啊，就全4種嘅。咁亦都知道咧，以前 WCF 咧已經咧係出咗好多款㗎啦，所以咧佢嘅人氣本身都幾高啦。咁啊已經咧好似公佈咗咧會出第2式嘅呢個 WCF 扭蛋㗎啦。咁今次咧第一彈咧佢就收錄咗4款唔同嘅 Luffy 嘅。咁啊首先咧呢一個就係最舊版啊，應該算係即係其實 Strong World 之後咧真正出嘅 WCF 嘅最舊版啦，就係 TV01啦。咁另外啦就係咧2年後造型啊 TV185嘅呢一個嘅 Luffy 啦。咁啊第23套啊，咁啊呢個咧亦都係2年後第一次出嘅造型嘅公仔啦。咁跟住之後呢個咧就係近排算係近排啲㗎啦，未來島啊 WCF 嘅 Luffy。咁跟住呢個咧就係5檔 Special 啊嘅 Luffy 嚟嘅。咁咧其實咧5檔嘅 Special 咧佢都係出咗好多唔同款啦。咁啊佢咧就淨係收錄咗一個咧咁樣瞓覺款。反而我覺得點解要出瞓覺款，唔係出佢咧一開始嘅大造型咧咁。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好奇怪啦。咁而且咧今次呢個盒啦就秉承翻上次咧組立式咁，因為大家都知道 WCF 嘅盒咧個盒面咧其實咧就係冇 show 到個公仔出嚟嘅，做咗一個咧咁樣嘅膠片咧出嚟咧係為咗 show 個公仔出嚟啦。即係好似我哋呢啲咁唔係好捨得拆嘅咧就會咁樣做啦。咁啊而且咧佢咧個比例上咧亦都係真係縮細咗，但係咧 WCF 大家都知道啦，有個藍色地台嘅。咁啊，今次都好似組立上次咁啦，係冇地台嘅，所以我覺得呢啲缺點上咧個還原度係未有咁高嘅。咁當然都有一個啦，我亦都要開始忍痛開俾大家睇下入邊係咩樣啦。咁啊，終於忍痛拆晒出嚟啦。嗱，反而呢個比例上咧，我就覺得佢有啲似惡魔果實扭蛋啊。咁啊，大家唔知覺唔覺啦？咁我攞一隻5檔嗱，近排最新出嘅呢個惡魔果實扭蛋嚟做一個對比啦。其實比例係咪好似先？我覺得可能爭好少啊，真係好似其實個比例。咁同埋咧，我都話啦，個地台方面咧，其實佢可以整翻個圓形地台嘅啫，唔一定要揾個白色地台噶嘛，係咪？咁再另外咧就係咧，我哋所講啦，個盒咧，其實我覺得個比例上亦都係爭啲嘅，因為咧WCF 個盒係長方形噶嘛，而家今次呢個盒咧比較上扁咗啊，咁啊有啲奇怪位啦。咁同埋咧5檔造型咧就好似上次組立咁樣，就係下面嗰嚿膠咧，我就覺得比較麻煩少少啦。雖然彈咗咁多，嗱科技島篇咧係值得一讚嘅隻公仔，點解咧？因為好多細節位咧唔係因為佢縮細咗而冇嘅都，咁啊我覺得咧都幾好嘅。咁啊，而且咧亦都有啲細節位啦，你好似 Luffy 嘅草帽啦，2年前2年後啦，都有佢嘅唔同啦。咁啊，但係咧大家都睇到啦，佢咧有啲骨仔啊，45度傾斜啊開始。咁啊，佢個膠嗰個質素咧睇嚟都係爭啲嘅。咁啊，同埋啦，其實咧一開始咧我拆出嚟嗰陣時佢有個袋嘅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想 display 翻入個盒咧，反而咧可能真係要拆咗袋好似而家咁，再擺翻入去就好啲啦。咁啊嗱，我試隻路飛俾大家睇下係咪會好啲先。因為大家一睇咗開頭嗰陣時，你都睇到啦，其實佢有個袋咧係會遮得好犀利噶嘛。嗱，如果咧佢冇咗個袋咧，嗱反而咧咁樣睇又好好多喎。可能個盒咧就遮到個瑕疵啦。咁同埋咧亦都咧將佢咧變咗做骨仔嘅45度角咧拉翻勻啦。咁可能佢本身嘅45度角咧就係為咗咁而做啦嚇。咁啊，今次其實呢套扭蛋咧，我反而又覺得比可能我期待過高啦，所以我覺得呢一套咧，反而個分數就比較低啲。如果以之前介紹嗰幾 set 嚟講，反而如果我要介紹呢個比例公仔咧，我寧願介紹翻惡魔果實扭蛋俾大家嘅。咁咧今集咧，我哋介紹呢個 WCF 扭蛋咧就到呢度啦。因為今次嘅質素參差啲啦個扭蛋，所以我哋下一集都會介紹扭蛋，但係質素應該高好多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將為大家介紹嘅就係造型王頂上決戰所出嘅扭蛋啊！咁啊，記得留意我哋下一集海賊頻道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！拜拜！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歡迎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撳我哋嘅鐘仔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！拜拜。